Hello，大家好。我哋今次又唔講，樓市走勢啦，講下啲上次講嗰個咩樓可以買，或者咩樓可以唔需要考慮。今次講下區域性嘅問題。嗱，咁啊，將軍澳日出康城咧係一個垃圾堆填區做出嚟嘅一塊土地。咁啊，近排都發展得好旺啦。咁但係早幾年咧，好似仲有啲沼氣咧係排放緊出嚟嘅。咁我記得咧，有啲屋苑咧係設立咗2條排氣管，其中有一條咧係一路喺度燒緊火嘅。咁所以咧，可能係當時咧土地供應短缺咧，揀無可揀咧，咁喺垃圾堆填區未成熟之前咧，就用呢塊地嚟安置一定數量嘅人口。咁但係咧，始終都有啲後患噶嘛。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就冇辦法之中嘅辦法咧，就愛嚟一方面就起樓，一方面將啲沼氣咧繼續排出嚟。咁到底會唔會造成居民嘅健康嘅影響咧？呢個就唔知啦嚇。咁我就只不過將事實嘅境況咧，就同大家報道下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，不妨去參觀下。咁下一次咧，我哋再睇下邊個區域咧係比較適合大家去投資嘅。喺呢個目前嘅情況之下，即係我個人觀點嚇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